你同報章單方面自己發表話同佢分手先嘅喎，咁你想唔想知佢有啲咩反應啊？嗱，幾好笑啦！諗下咯，諗下自己係咪要做一啲乜嘢，或者係將會要做一啲乜嘢，或者係將會唔做一啲乜嘢，即係乜都唔使做咁咯。你有好多萬個原因要離開吳鎮宇啊，其實你可唔可以自己而家講下最主要嘅原因係乜嘢咧？其實主要嘅原因就係我覺得兩個人嘅感情發展到一個地步，咁覺得停滯不前啊，即係兩個都冇乜話去諗將來，或者大家都好似冇乜個心去擺心機落去去栽培呢樣嘢。咁我覺得就不如唔好嘥自己時間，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講不進則退喎。不過係喎，聽講你哋拍拖都拍咗4年噶咯喎。嗱，你單方面講佢啫，不如我哋聽下吳鎮宇點樣睇你嘅性格啦。佢係一個比較倔啲嘅女性，話咁就咁啦，大家都睇到有呢件事都表露到佢性格啦。我諗係。其實話分開咗啫，咁到而家你仲有冇一個戀愛嘅感覺喺度咧？即係會唔會話唔捨得嘅咧？到而家唔捨得就諗每一個人對一樣嘢曾經喜歡過嘅，唔好話人啦、動物或者係一個東西一個物件都會好唔捨得。咁其實我諗兩睇，譬如感情同愛情，我覺得就係可以分開嘅。譬如愛情咧，我覺得熱戀個階段就真係好中意熱戀咯，好狂熱。跟住呢就可能係感情。咁我諗係頭嗰一年，我諗比較熱戀一啲啦。咁其實跟住維持大家個關係都係一啲朋友個關係嘅感情上。咁我聽下吳鎮宇點樣講。我唔好想答自己有冇戀愛感覺或者接唔接受嘅，我諗我都因為呢件事，我諗我自己都要諗下啦，唔好立亂答出嚟咯。我諗我要保留呢個問題。不過無論如何咧，今次事情都發生咗啦。咁你有冇諗過用啲咩方法去解決咧？我諗感情嘅事同其他事唔同咯，譬如計數可以有 solution， 感情係冇得話一個方去解決咯。我諗係睇下自己嘅心境點啊，環境點啊。但係而家仲未有咁樣嘅心態去解決咯，即係有佢。因為你提出先咯。咁即係你做主動啦。咁嚟講啊，吳鎮宇暫時嚟講就係一個被動嘅位置喎。咁我諗佢都會想用呢啲方法去解決，不如睇下佢點講。我冇話好刻意去諗佢解唔解決嘅，解決唔到咪，其實我諗就係話解決辦法就係可唔可以兩個人喺翻埋一齊咁嘅解決辦法。但係原來可能有另一個解決辦法更加有解決性嘅，就係話就咁就好大家都解決啦，即係唔需要再為咗某一啲問題啊，可能為咗支波板糖又搞一啲乜嘢。咁我覺得睇下你哋心目中以為解決係乜嘢咯。我覺得原來係有兩樣嘅解決，正面同埋負面都係一個解決嘅問題咯。咁樣其實所以一定解決到嘅。